呢一單呢就係房入面冇閂口，咁咧喺房嘅出面，咁另外一間房度吸一吸佢咧，希望可以通到條氣水咧。有陣時咧做裝修嗰啲人咧就冇留意維修啲位。埋邊嗰部機漏，呢個位咁冇閂口埋咗佢，濕晒。去水喉標喺出邊過咗牆，而家喺隔離嗰幅牆度吸水。睇下先，暫時就吸到冇漏，要開翻個閂口。呢一個閂口都唔啱喎，呢個閂口都唔啱喎，喺埋邊嗰個閂都可以摸到啦。係啦，啱啱喺個燈嗰度，燈嗰個位，呢個位，消防喉。呢度，即係佢都知道嘅。啊。上次又係呢度唔知流水咗咩？啊。你哋賴咗滑㗎。啊。跟住佢滑咗，跟住佢話再報翻咗去揾人開山下。哦。跟住報下跟住報。哦。咁即係我哋而家嗰隊，佢哋嗰 team 人都冇人㗎啦，傷病殘再加呢個退休潮。即係你話，即係靠即係判頭做咯。因為部機一部喺呢度，一部喺嗰度。咁咧，呢個位咧就可以睇兩部啦。但係呢個閂口咧，可能佢淨係裝呢個 WiFi 有用嘅啫。個 WiFi 開咗。咁我寫翻低佢開呢邊啦。係咯。佢都寫低咗咁。係啊，寫咗個閂口啊嘛，係嘛？哦，寫低咗。寫低咗啦。得。好嘅，好。開呢度啊。